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yan，歡迎嚟到我爆卡頻道。今集同大家開呢個呢，就係龍珠嘅 remix 第5彈啦，今次就嚟到第5彈。咁就今次呢一彈嘅新卡嘅話，主要好似係以合體為主嘅。咁我哋就睇下我哋嘅新卡係點樣啦。咁就事不宜遲嘅啫，開箱。OK， 咁拆咗之後嘅話咧，同上幾彈一樣啦。基本上新卡咧就係封面嚟嘅，咁就呢6張，咁就有吳天格斯啊、比古樂之類嘅。咁後面嘅話就係應該係一個 list 啦，一模一樣嘅。咁我哋就開嚟睇睇啦。OK， 咁我哋就睇第一沓先啦，都係同以往一樣，係叫做再翻印咗呢一堆嘅啦。係啦，思路，哇！吳天格斯，冇人報勾嗰啲，好，咁就呢度白卡方面啦，都睇埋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喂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就睇第2沓啦。OK， 咁我哋就睇埋第2沓啦。跟住係啦，呢一彈都係以一個叫做合體為主嘅。哦，咁快白卡，係咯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最後嘅話就睇埋呢一個新卡啦。OK， 我哋就睇埋個新卡嗰6張啦，係啦，6張新卡。OK， 係啦，咁就 total 呢6張啦，係啦。OK， 咁今日呢一個叫做龍珠嘅 remix 第5彈開箱就去到呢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同讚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